我唯有一樣嘢係輸你少少嘅啫，就同你合唱。呢個就交俾你嘅呢個咧。要好認真嗰隻，企起身嗰隻。好認真，我哋好認真咁唱啊嘛，好認真咁唱啦。係啦，我個咪又開咗啦。啲新嘅主持，乜嘢都做到嘅就係依家，我哋睇下佢 show 佢嘅 call 啦。其實低音先難啊，低音係要有個聲底。所以就俾我學下嘢。高音咪大聲嗌咪得咯。係啊，啲簡單嘢留俾你啊嘛。我心裏面常在偷想念阿思捷的戀愛像雲煙，嗰班旅遊時時亦變，高考再近，春卷再遠。係呢啲臨時玩嘅嘢，舊時張帝玩㗎啦，我哋求其。嗰個翻嚟，我會同阿叻哥踢波或者猜10、20，千祈唔好行開。一陣見。好啦，翻嚟今晚睇你繼續有啦，叻哥陳百祥啊嚇。阿叻哥，我記得我10幾年前識你嗰陣時咧。哦，大家都10幾歲嗰陣時。嗰陣時大家10幾歲啦，你唔係我25，你10幾。你年年都25㗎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我記好深刻印象就係我一識你就同你玩15、20咯。唔係好多人都好深刻同我玩15、20，因為我玩咗10幾年未輸過一盤。未輸過，我見到我去到第一個冧咗嗰個。呢個謠傳嚟。嗰個就係黃宗澤，已經係咁樣樣。咁佢由林國斌一路冧落嚟。係啦，咁後尾我見到，咦，我其實都好想埋你身啊，想識下你大哥㗎。我就好招積咁樣就撩你玩15、20咁啦。你非常之聰明，即係用腦嘅嘢，我通常都唔係用腦嘅，都比較麻麻。即係你個人比較唔肯奸咯。唔奸嘅我個人，唔係我蠱惑又唔夠你蠱惑，奸又唔夠你奸。冇，我冇蠱惑嗰樣嘢。咁就試下公正啲，同佢猜翻鋪15、20咯，好嘛？啡 game 都玩個啡 game 即係我哋地下有2隻掌2個拳頭啊！2個掌2個拳頭啦，咁啊即係加埋個數就係當係啦。每次就拎出嚟，咁啊嗌幾多？咁啊即係冇啦，咁啊2個拳頭即係冇啦。冇啦，咁啊有一隻掌就5啦，咁啊。係啦。OK。咁要舉舉2指啊！舉2指。咁就咁啊輸咗嗰個咧就會有啲特別嘢咁啊躝喺佢身上啊咁啊。哦，即係蛇蟲鼠蟻出嚟。爬蟲收蟲夾 Bowie。多謝你，叻哥。你好。好啦，多謝你做我哋一個15、20嘅。呢個佢可能係黃杏秀至愛喎。哦，係啊。係，佢淨係中意爬蟲嘅，除咗我之外。準備好未？好，準備。1、2、3、10，冇嘢啦。到我啦。係。1、2、3、10，都係冇嘢。笑到咁嗰啲啊！1、2、3、15，咦？原來唔易中㗎喎。1、2、3、10，幾難氹到個主持開心啊！望住佢拎乜先拎出嚟咁滯。好啦，睇下咩嘢嘆啦，咁就擺喺你身上5秒鐘嘅啫。冇問題。好，有咩嘢？第一樣就係我最中意嘅。哦，哇，好！係一條變異基因嘅非洲球網。南文收講，等陣先。上得你節目，使唔使扮驚啊？唔使。冇。OK。叻哥點會驚？我真係好驚啊！好驚。OK。一齊動手好唔好啊 ？OK。5、4、3、2、1。kiss 啊佢，哇嚇得我啊真係，嚇到你！我而家知道原來唔輸得嘅，你冇機會。我真係唔得㗎。好 ，OK，輸家嗌先啊。1、2、3、10中，噠！我知道原來要贏嘅，你邊有機會啊？你先至真係唔夠你猜。好咩？哦，非洲牛蛙。坐低，快啲，5秒。
話我咁中意做主持咯。探下大家開心咯，我又輸多次俾佢咯，好冇？梗係唔會啦，好，嚟大家玩啊，大家玩。好簡單，你咧就有一個你咧就一個 LEGO 嘆世界，我就有個遊戲叫 LEGO 射過界。OK。好啊，係時候玩 LEGO 射過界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同呢一個啤牌嘅射龍門，同我哋真正嘅足球射龍門配合埋一齊 cross over 埋一齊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而家要揾個評判係好專業嘅。好，就係我哋 TVB 嘅廣播至叻嘅鍾志光。梗係啦，同我講世界盃啊！中齊睇你啦！嗱，我過預備先，好嘛？唔該，我哋阿 Coco 開牌，Coco 卡擺中度啲啊 ，Coco 開牌嚟啊 Coco 唔好驚，Coco，邊個先啊 LEGO 先啊，唔該啊 LEGO，俾大家睇睇咩啦？各位觀眾，俾觀眾睇先啦，咩嚟㗎？獅仔啊！點買法呢個？點買法？點買法？ 3杯滿嘅買獅節，點玩啊？係啊，我唔玩得唔得？你自作自受啊！你自己搭出嚟。即係指我有。你有本事搭隻5，我就射唔到啊！我唔敢掂你啲牌。搭隻6，唔係你搭。第二隻俾你公道啲，咪以為我換咯。嗱，我一搭就傾㗎啦。你搭係傾好鬼闊㗎。但係你唔信嗱，2。鍾 Sir，好啦，隨時預備嚇。咁你睇咧，我而家咧就氣定神閒。係啦。然後咧，你話1、2、3，我開始啦。1、2、3，數碼腳一半，哎呀！你開心啊？你開心咧？我開心，我放心啫。啊，思捷，好在我哋個條例咧，唔係中柱 double 咋，佢中柱啊！中柱咧，我哋唔玩 double 嘅。好彩話3杯冇話埋嗰2揸啫。唔接啦，50% 啦。唔會上得嚟就飲咗佢。好嘢！You're the man。好嘢！好嘢 Thank you。呢啲就係電視啊 ！This is television, man。 Your turn, man。又9中啊！我買一杯，買一杯8，頂你知。一杯嗱，如果真係開8就自己飲你。一杯就 LEGO，但係 LEGO 可以選擇叫啲女仔飲。你講就得㗎啦，一杯。你講就得㗎啦。39你唔會射唔中啩？嚟。 3。嗱，我真係考下你啦呢次，左腳，試下。好啊，左腳啦。有型有格啊！有型有格啊！預備1、2、3，睇下點？哇！難度高啊！你唔識踢㗎，左腳係實歪嘅，左腳係實歪嘅，你信我啦。你再射2次都歪嘅，你信我。但係佢射得好喎，佢穿咗阿喬寶嗰個細龍門就入咗大龍門，可唔可以俾佢減半，飲半杯算啦？唔係呢杯，嚟我哋全場為師呢杯有，因為呢杯啱啱追上嚟，我3杯半，好嘅。獅節，唔得唔好睇，獅節。李思捷，等，我有嘢想講。係。 OK。唉，嗱，你話咋嚇？嚟啊！喂6，呢個好中間喎，問地有權出事㗎，嗱呢杯。問地。一杯啦，最尾邊個啊算啦，一杯獅子啦。冇，好啊，我哋兩份。嗱，如果我哋兩個都飲唔到你個杯，你又太多兄弟喺度，都冇事，都冇事。你唔係真係開隻7係嘛？嗱，唔睇我唔睇。6、9又唔係實中㗎喎。點啊？邊個飲啊？獅子一杯啊？唔係，兩個啊嘛，兩個一人一半，啱啱人3杯半啊嘛，我哋飲埋㗎嘛。嗱，你唔好自殺啦！好啦，你唔好自殺啦！飄下嘅炮哥，睇你啦！雙隻左腳，唔係雙隻左腳俾佢睇。左腳唔得。
係咪咁啊？講嗰種中華為真係入啊？唔入啊嘛！大家身體健康就笑多啲，係咯，開心多啲。仔女仔，你抌對俾我哋，我哋三兄弟飲咗佢，係嘛？係真係真嘅。你真係當喺卡拉 OK 喎，依家。好啦，好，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我想多謝阿 Lego 上嚟我嘅節目，因為一個咁勁嘅、咁有份量嘅一個司儀咧，咁 talk 得嘅司儀咧上嚟我嘅節目，同我一齊玩到咁癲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忘嘅，俾啲掌聲佢。我係榮幸你請我嚟嘅，多謝多謝多謝。所以咧，我呢度想送份禮物俾你，係，好，我哋翻返。就係全宇宙全世界最瘦嘅菇，瘦菇。等你翻屋企慢慢嗒，好嘛？你睇睇佢好嘛？果然有心思。你哋食出去，承包場咧，thank you。翻嚟我哋有 Teresa Carter。